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新善君。今日同大家睇一個咧就係映日灣嘅3房號單位，實用面積644尺。咁呢啲單位咧係比較少有嘅，而且係全海景，相當之靚。如果你睇完又中意，想知道更加多嘅資料，就盡快俾電話我61891929等緊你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先由門口嗰邊睇起啊。一入門口。咁都係智能鎖啦，呢啲基本上係交樓標準。咁對翻出嚟呢度呢，係一個開放式廚房。咁業主都擺咗一張食飯台，放咗喺呢度。咁啊，相當之靚嘅。咁對翻出嚟呢，就係個客廳啦。咁呢邊都可以做係個鞋櫃啦，可以坐住換鞋。咁呢度就係個客廳。層次好分明，咁最重要我哋出返個露台度睇下個海景，相當之靚。咁同埋望返個公園，咁呢度咧都做咗張台啦，可以喺度食下早餐啊，嘆下咖啡都 OK 嘅。跟住我哋入第一間睡房。咁呢個業主應該都好鍾意收藏一啲收藏品啊，幾多嗰啲箱。咁呢度係工作台，咁呢個係床嚟嘅。咁呢個櫃咧，全部都可以收納好多雜物。咁景觀同廳一樣啦，都係一個海景。咁啊，第二間睡房啦，呢個。咁啊，做咗一個落地嘅全落地衣櫃，因為樓底比較高，係啦。咁呢度咧都可以望埋個景觀，更加開揚。咁呢度仲有個衣櫃，跟住我哋入埋個主人套廁。咁入到主人房咧，首先呢邊就係浴室。我哋先睇咗個浴室先，非常之企理同埋新淨。咁呢度咧，仲有個落地嘅衣櫃位。咁呢邊就係嗰張牀啦。咁啊，望下個無敵嘅海景。同埋公園，咁跟住入埋呢個洗手間，呢個浴室都好闊落咯，仲有個工人房。咁其實呢個工人房雜物房都好啦，係相當之大嘅，可以行到張咁大嘅床，好少有咯。咁同埋佢呢個門咧就做咗折門，咁所以個空間感就更加大。對於呢個拎包可以入住嘅3房號單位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睇到呢度你鍾唔鍾意啊？如果鍾意又想知道更加多嘅資訊咧，就盡快聯絡我啦，61891929，多謝晒，拜拜。